帶大家睇一套雅居樂百麗山呢個標杆小區嘅一套大平層。咁呢個小區呢，我自己呢個人亦都係非常之中意呵。佢嘅大平層呢，放出嚟嘅貨比較少嚇，因為呢個小區呢，大平層基本上都係自己住嘅會比較多少少呵。嗱，小區環境呢，帶大家睇一下嚇。小區環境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個小區呢，交通方便，但係呢，佢又唔怕嘈喎。呢個小區，因為佢唔挨路邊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一棟嘅一套大平層，呢邊睇樓。嗱，呢一期呢，同大家分享一套雅居樂百麗山呢個標杆小區嘅一個稀缺嘅大平層。哇！呢個客廳非常之大氣，係嘛？咁呢，我哋先從陽台開始睇咯，嗬。陽台呢，亦都係非常大嘅一個亮點，就係佢嘅6米幾嘅一個長陽台啦。再嚟呢，東南向下，而且佢嘅樓間距啊非常之遠，睇成個小區嘅中間位置，睇泳池、睇會所嚇，冇任何遮擋啊，視野亦都係非常之好。嗱，呢一套呢係我哋嘅224方嘅一個超級大平層嚇。啊，呢個位置呢，業主係攞嚟飲茶㗎嚇，呢度可以關起身隔開佢冇問題嚇。佢屬於一套獨門獨戶。呢一棟呢，佢係 C 棟，佢屬於兩梯兩戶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飯廳㗎啦。食飯嘅話，6到8個人完全冇任何問題嚇。呢個位置呢，佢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吧台喺度咯，幾有 feel 啊！嗬，廚房呢，亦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嘅，預留咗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位置。嗱，呢個位置呢，係一個陽台，咁咧呢度可以攞嚟晾衫啦，嗬。晾衫之後，將啲衫放喺呢個位置收納，亦都 OK， 冇任何問題嚇。咁咧，佢係佢嘅客廳同埋全屋木地板嚟嘅。呢種嘅話，冬暖夏涼。嗱，佢貼咗牆紙啊，但係咧保養得非常之好嚇。呢套房咧基本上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係冇任何問題嘅。我哋再嚟睇下佢嘅房間嚇，非常之企理啊！你睇睇係嘛？佢一共依家現時嘅話係有4個房間嘅，4房3衛，其中2個咧係套房嚟嘅。其實咧我非常之欣賞呢個房間嚇，我覺得佢比隔離嗰個主人房仲要大，仲要舒服。啊，坐喺呢度睇出邊完全冇任何遮擋，我覺得坐喺呢個飄窗花花帶都幾舒服喎。佢個廁所亦都夠大，亦都夠企理嚇。其實買樓呢，我覺得如果你買二手房嚇，揀一套二手房，只要你一入嚟嘅感覺舒服、好企理，我覺得如果樓層同埋朝向啱你，咁就 OK 冇問題㗎啦。哇！呢個超級大衣帽間夠晒放啦，係嘛？啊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，佢係做到咗南北對流嚇，廁所超大。嗱，呢個位置呢，我覺得啊，呢個陽台嚇，因為業主呢將呢個位置封咗嘅。有時候我覺得天氣熱，瞓喺呢個位置都 OK， 冇任何問題嚇。嗱，大概嘅格局呢，我哋就睇晒啦嚇。呢一套就係我哋雅居樂百麗山嘅224方嘅一個大平層嚇。現時呢個小區賣出嚟嘅貨量呢，得4套喺度賣緊嘅啫嚇。如果你睇到呢個視頻，對呢一套房感興趣呢，可以快啲約我睇樓啦。當然，想要了解三鄉更加多好房，都可以揾清華。